喂係點稱呼啊？ ，JC 啊，點啊？JZ 床多啲位置開解，因為前個排同一個12年嘅男朋友就分咗手啦。咁幾時分咗啊？幾個禮拜之前就同一個拍咗拖12年嘅男朋友分咗手。拍咗12年都唔結婚？係咯，同居咗大概8年。我喺海外打電話嚟嘅，咁我同佢同居咗多過3年，其實即係已經等於係結咗婚咁嘅關係。咁所以因為我哋同居嗰層樓係我哋兩個個名，咁所以而家就煩緊去點樣分開啲資產，就係咁樣咯。你哋一齊買咗樓定係點樣啊？即係咩資產？係啊。OK。你而家係煩緊呢啲嘢啊？定係我以為你煩緊即係仲傷心緊，即係失去咗個男朋友添？定係其實唔傷心？其實已經冇咁傷心㗎，因為我好快就已經好似個人散咗之後咧，個人跳咗出嚟就睇清咗佢係一個咩人。原來佢真係一路以嚟都對我唔係咁好，冇乜尊重之類嗰啲嘢。咁所以個人睇清楚，跟住之後就好快就放低咗佢啦。咁個人本身係比較理性，所以就好快就第一時間諗嘅就係想揾律師快啲搞掂呢件事，咁大家可以一齊搬走，然之後過新生活。佢點啊？佢有冇暴力對待你㗎？冇。咁跟住我就好積極去揾律師啦。咁當我再問佢同佢去 confirm 一啲細節嘅時候，我先發覺原來佢同我講分手之後，原來係一直都冇諗過點樣去善後或者諗間屋，因為而家仲大家一齊同一屋檐下，覺得成件事就好辛苦啊。即係佢喺你隔離啊？而家佢瞓廳，我瞓房咯。佢而家係跟住我就發覺原來佢冇諗過下一步係點，佢純粹講咗分手就躺平咁樣。咁所以而家所有嘢都係我自己一個搞掂，我自己去揾律師，跟住之後我先至叫佢你都揾律師啦，因為要簽分居協議書，同埋要睇下個資產點樣分配之類嘅。可能而家就有好大壓力啊，因為本身已經突然之間冇咗一個男朋友，跟住仲要我去搞晒呢啲所有嘅嘢，我就覺得佢係超級唔負責任嘅人。幸好俾我睇到，即係原來佢係一個咁唔負責任嘅人。我好彩冇同佢結婚生仔啊。點走過嚟㗎？呢12年我唔知啊，鬼揞眼啩。咁多年嚟係即係我會以為即係有少少嘢佢唔係話對我太好，我就噗一聲吞咗佢，以為係 OK。點知原來好多少少嘅嘢加埋，原來係唔好咯。即係而家有同身邊嘅朋友傾過啦，跟住其實佢哋都有睇到佢其實一直都對我唔係話太好，佢哋係寧教人打仔莫教人分妻，所以佢哋就冇正面我講，佢哋覺得我哋兩個嘅相處其實好似有少少問題。我唔知有冇聽錯，你而家唔喺香港㗎係嘛？我唔喺啊，我喺加拿大。喺加拿大啊？等陣先，嗰條友係鬼佬定係乜撚嘢人嚟？唔係香港人。你哋由香港開始就一齊去移民定係點樣啊？唔係，我一直都喺呢度生活嘅。你喺加拿大嗰度大嘅？係。咁讀書時間識嘅？畢咗業之後，待咗我12年，而家自己年紀都唔少啦。你哋兩條友4張嘢都嚟㗎咯喎。咁又未，有啲好棘住就係我一直好努力想揾律師搞掂件事，咁我可以就搬走。但係我唔知幾時先可以賣到層樓，我唔知我仲要同佢一齊同一屋檐下多幾耐。佢又好似好被動，所有嘢都係我做。點解佢同我講分手？其實12年嚟最差嘅係佢淨係 text 我話想同我分手，佢連兜面同我講嘅勇氣都冇。甚至乎而家即係繼續喺同一屋檐下，都冇親口講，就係咁無疾而終咗啦咁樣。係。咁你哋喺屋企入面見到會點㗎？避開見到佢嘅時間咯，我自己就盡量即係晏少少先翻屋企。我就係翻屋企就係瞓覺咯。我而家係在家工作，所以我喺邊度翻工都可以。咁我就爸爸媽媽喺屋企度翻工，就夜啲先至翻屋企，淨係瞓覺、沖涼就係咁樣。而家仲揾緊一個新嘅生活方式俾自己。哇！聽落而家成個關係、成個處境都幾扭曲㗎喎。我唔會想搬翻去同父母住，係原因我唔知我劈低間屋俾佢一個人，佢之後會點？我唔知佢會唔會即係整到間屋好污糟，跟住好難賣得出去啊！跟住因為其實
我最想就係快啲賣咗出去，咁就可以了結。所以我一直都想係霸住間屋咯，即係咯。當初即係簽嗰啲契啊，都係兩個都有名噶嘛。係啊，咁應該都還好嘅。而家係比較擔心你嗰個精神同埋嗰個情緒啊、錢財嗰啲嘢都係要處理嘅，但係更加關注嘅係你嗰個精神狀況，比起其他嘢都更加重要啊！分咗手啦，一段咁長時間嘅關係，然之後仲要即係 keep 住要對住呢個人咧，你每見一次其實都係2、3、4、5、6次嘅傷害啊！呢啲係唔健康嘅。唔知點算，有時聽到佢喺出邊行嚟行去，我都覺得係好舒服咯。你其實應該係要盡快離開呢個環境㗎。所以我而家就係日頭離開呢個屋企，夜晚就係先翻去瞓。講緊係再唔翻嚟嘅意思啊！律師同我講，如果我自己自行搬走，我就等於放棄咗呢個物業啊！咁撚大鑊，先有你名喎，乜撚嘢法律咁戇鳩啊！我唔知啊，唔俾去酒店瞓㗎。我久唔久離開1、2晚係完全冇問題，我亦都可以去旅行，離開幾日都冇問題，但係我唔可以搬走我自己嘅啲 personal belonging 走咯，即係我唔可以真係搬屋搬走我自己所有嘢。唔係咁撚戇鳩啊嘛！屌！好辛苦啊，床哥！我聽落好撚厭惱喎，呢壇嘢係政府問題，唔關我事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佢賴死搞唔掂嘅喎，處理唔到喎。點樣？咁而家係點啊？掛牌未啊？有人嚟睇樓未㗎？未掛牌，但係我已經揾咗幾個地產經紀，我前幾日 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佢，你話你揀啦，你揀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掛牌。我俾咗個 deadline 佢，嚟緊星期3就要覆我。我係驚佢唔覆我，如果佢唔覆我嘅話，可能就要揾我律師再出律師信俾佢。我而家就係每一日喺度求係佢唔會拖我。乜鳩啊？佢而家對你嘅態度係咪好人？即係無視級數？大家當大家透明咯，因為佢都講到咁絕嘅時候，我自己亦都唔想去再挽留。咁我唯一可以自己做嘅就係唔再望或者唔再理呢一個人。咁佢亦都冇嗰個勇氣同我面對面講分手嘅時候，咁我仍然都係就咁 keep 住同佢發信息講關於律師嘅嘢就算咯，因為我 feel 到我唔可以再同佢正面講嘢。唔係啊，我驚你咁樣搞落去咧，你會有嗰啲抑鬱啊。而家好似都有少少聽落。唔知，好努力撐緊。嗰度幾多錢咧？你覺得拆咗嗰間屋會分到幾多錢啊？每人？我諗10幾萬加紙咯，如果拆咗之後再對分。我要求係50分，但係我未知佢係想唔想50分，呢啲都係之後要再傾嘅嘢。涉及埋你個人嘅情緒同埋精神問題咧，其實某程度上你可能要再揾啲再快啲嘅方法，最好有一啲即係專業人士嘅評估報告，OK，再加速成件事嘅進行，因為你再咁等落去都唔係辦法。我已經盡快㗎啦，咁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快啲揾到地產經紀，然之後快啲掛牌，快啲賣咗嘅話，咁就會快啲可以搬走咯。我唔知可以再做啲乜嘢。其實如果佢唔想同我50分嘅話，提出一個好差嘅要求，即係我接受唔到個要求嘅話，我可以問佢攞贍養費，但係我未想走到嗰一步，因為我 feel 到如果我要再揾贍養費嘅話，我會成件事再拖得耐啲。加拿大嘅社工幫唔幫到手㗎？我唔係好熟加拿大，因為真係我都唔知，我未揾。可能要揾咗佢傾完呢單嘢，然之後佢可能會再轉介你去睇一啲輔導啊，或者係心理醫生啊嗰啲，即係再評估攞埋個報告。OK， 即係要經過個報告衡量，你哋真係要嗱去拆啦，再揾律師去根據呢啲文件去再冚聲，因為佢拖住賴死嘅話，有權係完全唔喐噶嘛，係咪？我好驚啊，係啊。有冇熟加拿大啲嘅手足啊？我唔撚知道嗰度係行咩邊一套啊！屌，加拿大社工唔做呢啲，我屌啊！咁做咩啊？到底？有好多朋友都關心，跟住佢哋都有陪我。咁佢哋陪我嘅時候，其實我心情都已經係分散咗，亦都冇咁唔開心。咁我亦都好感恩佢哋一路以嚟都有陪我。但係而家最差嘅時候係可能朝頭早起身嘅時候，聽到佢行嚟行去嘅聲，就心情唔係咁好咁啊！我而家就係可以同自己講，就係一步一步行落去，冇嘢可以做，只可以 step by step。因為我就咁聽落，而家個情況係幾 suffer，而最 suffer 嘅點係你走唔到啊，關係斷咗，但係個人仲
喺呢度係最唔健康嘅一樣嘢，而你實際上係都好努力係揾唔同嘅方法去令到呢件事情可以 move on 到，但係有啲嘢唔係自己一個人好努力就可以處理到嘅。如果嗰條友係即係唔配合啦，亦都係賴死嘅話呢，其實到最後都會處理到嘅。嗰個時間啦，亦都係中間受過嘅苦，可能會令到你出現其他唔同嘅問題。即係呢個律師係咁樣講啦，會唔會考慮下？即係可能會揾其他嘅方案？我揾其他就要再俾錢噶啦，係都貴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好撚鳩搞啊！屌呢啲真係，你有冇同佢好認真去討論過呢件事㗎？我有第一次佢講就話間屋你想賣咗佢定係你想買咗我嗰份，咁佢就同意係想賣咗佢，然之後分咗嗰啲錢嘅。我哋仲有隻狗，咁隻狗點算？咁佢話，因為隻狗開頭係佢買嘅，咁佢都我知道佢好錫隻狗，咁佢想要翻個撫養權，我都冇異議。前兩日再發多個信息，就係我再同律師傾過之後，我就需要多啲細節。咁我就提出咗係5-5分賬啦，同埋我想佢連房入邊嘅衫都搬出去，咁佢唔會再有任何藉口再入去我而家屬於我自己嘅空間，俾咗幾個地產經紀去揀，咁行下一步就開始賣樓。咁我而家就等佢覆我，咁我就希望佢覆到我之後，我就可以叫律師去草擬嗰個分居協議書。我可以揾律師幫我同佢去講，但係加錢咯，變咗律師會花多啲時間喺我個 case 上面，咁佢越花多時間嘅時候就會收錢咯。咁所以而家我盡量都係睇下可唔可以我自己做到，然之後再話俾律師聽咁樣咯。我就咁聽落都要好長時間去處理，而我唯一諗到嘅方法可能有少少激嘅嚇，就係喺佢面前發癲之後再報狗，差佬介入嘅時候會唔會再冚冚聲啲啊？我唔係呢啲咁嘅人咯，創哥。冇㗎呢啲嘢，你唔咁樣做，你會癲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有冇可能啊？冇啊，我真係唔係呢啲咁嘅人啊。可以點啊？到底你有冇建議啊？冇啊，純粹想打電話嚟傾訴啊。非常時期冇辦法㗎，一係你癲，一係佢癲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道加拿大嗰邊係點樣玩，社工又唔做嘢嘅，律師又唔做嘢嘅啊，咁點啊？有邊個又唔理？加拿大警察又唔理，我屌！加拿大到底有邊一個工種係做嘢㗎？我想問，有冇人知啊？差佬又唔理嘅，社工唔理嘅，律師唔理嘅，冇人做嘢㗎喎，咁超咩？真係好灰啊！好似全成件事係自己靠自己啊，係佢唔要我，但係我要執佢手尾咁啊！我就咁睇落係冇一個工種係真係要工作嘅，真係有啲 worse， 但係都冇辦法只能夠講呢，就係你定時定候先翻去啦，你唔使一定要 stable 地翻去，因為你啲嘢都喺度嘅，你唔係實質上搬走嘅，你只係間唔中可能喺老豆老母嗰度瞓下，間唔中喺酒店瞓下，但係我唔係搬走。係啊，我而家就係咁樣，因為其實一開波散咗嘅時候，我本身已經同朋友 book 咗一個 staycation， 咁我有2晚冇喺屋企瞓，咁我第3晚翻到屋企嘅時候，我就見到佢瞓咗喺張床度，但係佢明明應承過係我瞓間房，佢瞓廳噶嘛，我就覺得係好唔尊重。我冇翻嚟2晚，你就可以躝翻上床瞓嘅咩？嗰晚我翻屋企都夜啦，所以我就冇吵醒佢。我只不過係第2日佢起身翻工嘅時候，佢入咗去廁所，我即刻掉晒啲枕頭出翻廳，我自己閂翻入房咁樣咯。你出去嘅時候冇鎖房嘅咩？我房冇鎖啊。冇嘅，冇得鎖嘅。冇啊，冇啊。咁冇得鎖，即係佢而家喺出面，佢係隨時入得嚟揾你嘅。可以，我有問過律師，我可唔可以加個鎖？但係佢話因為間屋係我哋2個個名咧，我唔可以咁樣分幫一個鎖。加個鎖你都要問律師？因為間屋佢都有份。你安完唔得，咪佢咪告你咯？睇下佢告唔告咁難。我唔知啊，我希望佢唔會去到咁 worse， 係佢突然之間衝入嚟咯。即係其實過咗嗰一次之後，佢都冇再咁樣做啦。係咯，我而家就係久唔久，如果我真係頂唔順嘅話，可能喺爸爸媽媽屋企瞓，或者出去 friend 屋企瞓，等自己過一個冷河，唔係日日翻去屋企咯。好老實講，加鎖呢啲嘢咧，你都走去問律師，你會唔會太冇主見啊？你想加咪加咯，屌你！我而家我瞓入面，你瞓出面，你都要保護自
自己㗎，大佬。你而家嗰間屋係劏出嚟嘅喎，廳就佢嘅，房就你嘅。屌你老味，我哋兩條友住一個劏房，一人一間劏房，我唔裝得鎖。屌你啊，唔使問啦係嘛？我唔知啊，佢律師又話，因為間屋有佢份，所以我有權裝佢亦都有權拆。咁咪拆咯，你拆完我又裝，你拆完我又裝，你可以裝，佢可以揾人拆，冇㗎，我冇話你唔俾人拆，佢真係會咁戇鳩走去拆。我諗唔會嘅。咪就係咯，點解唔裝啊咁？好，我考慮。諗唔到你又唔裝咯，堅硬少少啊！我覺得你認真，律師係要有啲專業意見嘅，但係唔係下下乜嘢都要問佢係嘛？我未經歷過，因為其實而家搞到咁，其實少少已經係似離婚嘅狀態啦，所以有好多嘢都想係問咗律師先。我驚我做錯啲乜嘢就冇咗自己本身應有嘅權利咯。即係你講你裝完個鎖，間屋冇啦 ，OK， 因為你裝鎖，所以間屋就係俾晒佢。佢法律戇鳩極都唔會咁戇鳩嘛，大佬。我覺得你而家個人係連少少 common sense 都冇埋喎。唔係，我仲清醒嘅，但係你 OK 噶嘛，係嘛？我 OK 嘅，我唔會自殺啊嗰啲嘢，咁只不過喺呢段時間應該係好難行一步得一步。所以財產嘅嘢係要關注嘅，更加應該關注嘅係你自己嗰個精神狀態，自己本人知唔知啊？好多嘢都緊要嘅，最緊要就係自己咯。好多嘢都好煩，你都頂到落去先得咯，先會有心有力去處理到。睇翻 chat room， 我哋係冇結婚，但係如果同居多過3年嘅話，喺法律上係已經當係一個叫事實婚姻之類嘅嘢 common law， 其實都大概係等於結咗婚咁樣咯，所以先要搞咁麻煩。其實好多嘢我諗啦，都係要 step by step 噶啦。搞咗離咗婚就開始就分家產，逐樣嘢會處理到噶啦。但係要處理之前，處理咗自己情緒先，處理咗自己嗰個狀態先。OK， 如果你真係繼續好似成個人好似六神無主咁嘅，OK， 連少少自理能力都好似有少少出現問題嘅情況下，所有嘢都係只會變得更複雜。多謝你錯哥。你而家同佢分咗手，你係咪要表現得好 suffer？ 係咪表現得好慘咁樣？即係你其實唔應該係咁，你反而要活得更好。我喺你面前，我自己係一個都算係幾理性同 tough 嘅人。如果我係一個唔理性唔 tough 嘅人，我諗我而家都仲喊緊啊！每一日攬住個枕頭，仲未諗到話要揾律師之類嘅嘢。我唯有係咁樣同自己安慰自己。係煩噶啦，係多嘢要處理噶啦，但係冇計，呢啲係你人生要處理嘅一個好大嘅一個情況，冇辦法，遇人不淑，仲要一拍就拍咗12年，係咪？係要處理12年，實在太長嘅時間，釐清嘅實在係太多，逐樣嚟啦，好冇？知道。太難噶啦，但係冇辦法，愛情呢啲嘢，你當睇清一個人啦，睇得好清啊！用時係有啲長，但係都好過一世。係，我都好慶幸佢冇同我結婚生仔，如果唔係應該做啊。就係咁啦。多謝錯哥。即係有需要就揾多啲屋企人朋友去講，唔好自己屈住。OK。你啲朋友、你啲親人都會 take care 你嘅，佢哋都唔想你有事，唔好覺得會煩到人或者係會打攪到人，真係打攪到人，真係會煩到人，佢哋會同你講。知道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唉，真係夠晒鳩期。所以我本人呢，我係好反對拍緊拖養寵物、拍緊拖買樓呢樣嘢係非常之厭老嘅。我亦都係唔建議咁多位仲係拍緊拖嘅時候，仲係兩小無猜嘅時候，又買寵物又買樓，分嘅時候就仲諗煩。我明白好多嘢呢，就係拍緊拖嘅時候，好想用唔同嘅嘢去維繫嘅，即係可能會有啲共同嘅嘢啦，或者點，但係唔好用呢啲咯。講真，我就咁聽呢。即係我嘗試代入佢嘅處境，已經少少頭痛啦，好撚大鑊啊！果然呢，鬼佬啊真係開放啲，所以我好難去一概而論，因為始終即係你話嗰個地方嘅一啲文化，嗰個地方嘅一啲法律啊，好多嘢你唔喺嗰個環境，唔會知道嗰度實際上係點樣嘅一個狀況，只能夠講好唔容易行到12年，到最後分手，到最後無疾而終，過程入面呢，大家都一定係有啲嘢做得唔好噶啦，搞到呢個地步，就算你話純粹係下把位，純粹係無條件嘅包容，有啲嘢當初冇講出，當初冇去為自己爭取，有啲嘢當睇唔到，所有嘢都係變成今日呢一個地步嘅，係當中一定係好多事情，亦都唔使再討論邊個啱邊個錯，用12年睇清一個人啦，係有啲長，都好過一世，係咪先？好個方面諗啦，都係分寵物啫，唔使去到分小朋友。OK 啦。
好撚攰啊！屌你，聽嗰個攰，身處喺當中嘅人再攰啲。但係如果你喺呢短短嘅可能半個鐘入面講完出嚟，OK，雖然未必可以幫到你，因為始終你遠在加拿大面對緊嘅困境，我哋冇可能知道。但係如果你講完出嚟，可能舒服少少，或者係放低到少少嘢，都已經係好足夠啊！希望你喺加拿大一切順利，即係你作為我哋聽眾，亦都一個人喺嗰邊，可以聯想到係有幾咁寂寞，幾咁無助啊，幾咁彷徨。